200零萬想揾間省級學位嘅3房，今日依間絕對係 fit 嘅 London。40個首期買間中海花灣1號嘅3房單位，仲要係高層，同樣都係散實小書包嚟㗎啦。今日依間嘅話咧，入地面積係去到82方嘅，廳出陽台，依邊望翻出去嘅話咧係東北向，遠處嘅話咧依然都係可以望到你白鵝潭嘅江景嘅。咁目前嚟講嘅話咧，成間屋咧係原汁原味，基本上冇裝修㗎啦。依邊係東北向，依邊嘅話咧係東南向嚟嘅。成間屋嚟講嘅話咧，可以話係一個7字單邊。大房嘅位置依然嘅話咧係有飄台位啦，空間感咧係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2間中房嘅位置啦。喂，中房嘅位置啊，我睄出嚟睇下。嗰邊咧就係我哋醫藥講嘅方向啦，都係可以望到江景嘅。呢邊嘅話咧係並排分佈嘅，利用率嚟講嘅話咧都係慳得就慳㗎啦。嗱，呢邊空間感都係冇問題㗎啦。唯一有少少缺陷嘅話咧就係功能區。嗱，乾濕分離嘅話咧係勉強做到嘅。飯廳嘅位置咧亦都係足夠大㗎啦。廚房嘅位置咧就喺我哋呢邊，但係依然可以滿足到俾你有2個陽台可以去使用到嘅。咁目前呢間屋嘅話咧就係中海花灣1號嘅回遷單位嚟嘅，但係業主咧係商品房賣嘅。樓道空間嚟講咧，相當之整潔㗎啦。40個首期嚇，有興趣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